你有冇遇過咁樣嘅情況呢？當你瞓打覺嘅時候，好攰咁樣，將個電話唔小心咁推咗落地下喎。又或者咁樣，當你喺度用緊電話嘅時候，一手想攞住一個杯去飲嘢，然後單手打 message 嘅時候，唔小心跌咗部電話落地下喎。又或者你有冇遇到咁樣嘅情況呢？當你行緊街嘅時候，攞住部電話一路行，突然間有個麻甩佬出嚟撞跌你部電話喎。好，經過完頭先咧各個嘅場景，見到咧有唔同跌電話嘅方法喎。咁咧，我哋早就決定要去研發一個防撞嘅手提電話套。呢一個就係我哋組要做嘅一個 product 啦。咁咧接下落嚟咧，我哋就會用綠頂帽嘅角色去分析究竟點樣咧去進行呢一個嘅討論嘅。好，大家好，我係綠帽俠。咁咧，我戴住頂綠色帽嘅。我咧有個 idea 想講出嚟喎。我覺得咧，手機套咧，不如我哋整一個好巨型嘅直膠嘅手機套，去包住全個手機，咁咪唔驚跌落地下會爛咯。大家有咩意見啊？哇，唔係嘛？整個成手機套嗰啲個膠咁鬼死厚，邊個拎出街啊？咁鬼樣衰，我唔拎個。唔係喎，我覺得咁樣好實用喎。你平時咧啲手機套都係用膠㗎啦，咁都係厚多少少啫，咁又方便啦，又平生產喎，咁一定唔會好貴嘅啫。根據我嘅睇法咧，咁樣嘅膠嘅手機托咧，可以好安全咁樣保護到部手機喎。因為膠呢種物質咧係可以好完整咁樣去避震啦，而且仲防水添。如果咧嗰個直膠咧整到好似波咁樣咧，仲可以喺地下碌來碌去，唔驚走失喎。我覺得唔可行咯，嚿直膠又重，又唔可以塞落褲袋。你知啦，行街嘅時候成日都要揸個褲袋㗎嘛，電話咁好唔方便喎。好啦，綜合大家所講，我哋見到呢一嚿膠有好有壞。呢嚿膠雖然可以避震，但係佢又重，女仔又唔可以將佢擺入袋，係唔方便嘅。咁所以呢，我哋可以或者聽一下下一個建議先，再作決定。我哋請綠帽仔再講下。好啦，既然大家覺得頭先嗰個膠套唔可行嘅話，我有另外一個意見喎。我覺得咧，平日大家揸車嘅時候撞車嘅話咧，都會有嚿氣墊彈出嚟嘅喎，個氣泡。咁咧，我覺得其實手機殼咧都可以安裝一個喺上面。咁如果手機跌落地下嘅時候，boom 咁樣，咁就有個氣袋出嚟去擋住個地下啦。大家覺得呢個方案可唔可行呢？一齊傾下。係啊！我之前咧試過咧坐人哋個私家車喎，跟住咧個私家車一得停啊，個汽車個叫咩啊？汽車墊就即刻飛翻出嚟啦，好犀利喎！咩啊？咁你點可以同汽車比㗎？汽車意外次次嗰個氣墊都可以救到人嘅咩？都傻嘅。大家唔好咁激動，我哋冷靜咁樣討論下先。或者氣墊係真係可行呢？咁有冇人有其他意見？都係嘅，其實咧用翻汽車呢個氣墊嘅原理咧，我諗都可以套用到落去呢個手機度嘅。汽車氣墊其實都真係幾有用㗎。如果咧擺喺手機上邊嘅話咧，真係可以好安全咁樣去救到嗰個
嗰部電話，但係咧汽車氣墊只有得一面啫。如果咧另外一面咧冇保護嘅話咧，就唔知點算啦。係咯，如果佢個氣墊嗰個彈力太勁嘅話，嗰部機成架彈起咗，再反翻轉跌翻落地嘅話，咁咪變咗手機個面會跌落地，咁咪一樣保護唔到。大家講嘢都幾有道理，但係我哋會唔會有另一個更加可行嘅方法呢？或者我哋討論完最後呢一個方案之後，我哋再睇下邊一個比較好，我哋再作決定啊！好，我有意見。我咧覺得咧，我哋可以整一個手機殼咧，係有氣墊喺上面嘅。個原理咧其實好簡單嘅啫，就好似平日咧我哋去冒險樂園玩嗰啲遊戲咁樣樣，有個氣墊球喎。咁樣樣咧，個手機咧如果跌落地下之前咧，嗰個手機殼咧就會噴啲氣出嚟，咁令到咧好似一架氣墊船咁樣樣就浮喺個平面嗰度，咁咪唔會跌落地下，唔會爛咯。哇！好似好好玩咁喎，好似好正喎，我都好想見識下。我覺得你講嘅好有道理。氣墊船咧，嗰個方式咧，唔單止可以浮喺個面嗰度，又可以咧唔驚跌落海灘喎，跟住仲可以防水添，因為佢可以噴啲氣出嚟，就可以彈走啲水啦。呢個方案聽落去幾可行喎。但係咧，如果你哋要整呢個氣墊呢一個模式嘅話，咁個殼咪需要用電咯。你知啦，平時我一部電話成日都冇電，已經要帶個尿袋出街啦。而家仲要為我呢個氣墊呢個設計再帶多一部尿袋嘅話，我咪好重成個袋，點得啊？唔係喎，聽上去呢個方法好似好得咁樣喎。嗱，你諗下，如果咧嗰個手機套如果 sense 到咧有開始要跌落去嘅跡象嘅話咧，跟住噴啲氣出嚟，咁咪可以好快咁樣保護到咯。好似仲犀利過頭先我哋講嗰兩個喎。綜觀晒大家所講嘅意見，唔知大家覺得邊一個比較好呢？3號。好啦，既然係咁，大家一致認同3號係最有建設性、最可行嘅方案。或者等我而家介紹一下我哋啲超強勁手機保護殼嘅原理啦。咁我哋呢個保護殼個底部呢，就會有好多窿窿嘅，咁呢啲窿窿呢，就係為咗噴氣使用嘅。咁當部電話一個唔小心俾人撞跌，自己掃跌，又或者係佢自己跌嘅時候，我哋呢個手機殼嘅4角位呢，就會有4個感應器，感應電話同埋地下嘅高度嘅。當電話同埋地下嘅距離係少過10cm 嘅時候呢，我哋嘅手機殼就會自動喺啲窿窿度噴啲氣出嚟，令到佢同埋地下產生作用與反作用力，成部電話就會飛起咗。當然佢唔係飛得好高，只係輕輕喺個地下度浮起。我哋手機殼呢一個功能仲可以適用於水面嘅。咁當大家去海灘玩嘅時候，唔覺意跌咗部手機落海，喺千鈞一髮之際，當感應器感應到水面同埋手機嘅距離少於10cm，我哋嘅手機殼就會噴出喺啲窿窿度噴出一堆氣，令到我哋嘅電話可以浮喺水面，唔會跌落去，達至一個防水嘅功能嘅。事實證明，我哋嘅手機殼係既實用又環保，既方便又快捷。未完，我肯定好多人都會鍾意呢個設計㗎，多謝。完。